七支棍，係喺個心嗰度打打招呼睇見好開心，七個眼仔不算笨，佢哋爬住公仔，識玩波仔喎，大家都笑吟吟㗎，就好似笑到俾我七個矮仔激暈，矮仔七個佢哋白落暴型棍，激得雪姑唱鬼咗支棍，原來大學一聲你哋快脆笨。哇！你啲棍幾緊要啊？七個男人嗰啲棍見咗喎，好，香港波翻嚟啦！左邊一個波，右邊一個波，問你啊睇得邊個波？有波見有波，對準嗰個波，射正個啱好一個全質嘅波。對手摸向我，落時小細啲姿勢多，咪知下啲人做，下啲下咯，射正個眼冇用到玩心學波，冇搞錯啊！要學波要識波，你要學我，話要個就要個，就似緊個波，冇得波冇失拖，你要服我擦，輸波緊接多，同我哋講波，你問下呢個女人啊，女人啲點啊？啲波技術勁唔勁？波技術你有波啊！你攞集中去睇，唔好睇住，唔好睇住，左邊一個波，右邊一個波，問你啊睇得邊個波？有波邊有喎，對準嗰個喎，射正個啱好一個全質嘅波。大波拖向拖，對手摸向我，跳細啲姿勢多。你咪下天下捉，你咪下天下咯，射正個啱好一個橫就個波。要拖波要識拖，你要學我。話要個又要個，就似緊個波，冇甩波冇失拖，你要服我擦，輸波緊接多，左邊一個波，右邊一個波，我問你啊睇得邊個波？有波見有咯，對準嗰個，射正個啱好一個越細波。